呢一對咧耳環真係好有靈氣啊！咁佢個主石咧係用危地馬拉翡翠雕成嘅一個葫蘆造型，同埋色澤咧就清透自然，綠得嚟咧柔和又有生機啦。咁佢嗰個配上嗰個底座咧就係925銀鑲嘅，整體係比較高貴㗎，高貴得嚟，但我又覺得佢唔係咁浮誇啦。咁佢個底部其實設計我覺得幾特別嘅。咁佢個底咧係用咗一圈嘅鋯石咁樣去襯托呢個底啦，咁做一個銀托底，咁後入邊就鑲滿咗鋯石嘅，閃爍感十足㗎。咁令到嗰個整體嗰個葫蘆個造型咧就更加之立體同埋突出啦。咁加上嗰啲鋯石咧排列得細緻有序，喐動之下咧就光影流動，為呢個耳環咧就增添咗一份華麗感嘅。咁本身嗰個葫蘆咧就寓意福祿雙全啦、健康長壽。加上危地馬拉翡翠嗰個自然嘅色調咧，整體嘅感覺咧就即係靜靜地靚嘅感覺咯，我覺得係靜靜地高貴咁樣咯。鍾意一啲有意頭咧，又或者有設計嘅朋友咧，其實呢啲都啱你嘅。佢個尺寸我睇翻下，呢個主石嘅尺寸咧就我粒石嘅尺寸係5.9啊，石嘅尺寸4。咁但係佢整體咧就呢度11.3闊咧就係9.5嘅。呢一個葫蘆嘅耳環編號咧就係48503，價錢係350蚊嘅。呢個有靈氣啦，有層次，亦都有寓意嘅一個翡翠耳環。